你起碼去攞到個波係。都係啊，都係得兩招。如果而家咁點都要變㗎啦，我覺得變咗先啦，應該都冇幾多時間。阿佳，你同阿成希調位啊！你打最前，你叫佢打落嚟打左翼，唔係落嚟打中場啊！一路打一路揾人俾，一路打一路揾人俾，中間得唔得？好嘢，叻仔！喂，準備，望波！喂，落心啲啊 A 仔，佢夠力踢啊嘛！去啦！你收咗入中間先啊，成希！你係中場，你要防守，你要收咗入中間先啊，唔使拉出嚟㗎，中鋒先拉出嚟。翻人啦，翻波！得啦，冇啦，呢個冇啦。唔係你唔好再行啦 A 仔，你行到幾時先行到中場啊咁樣？個個喺度跑。俾佢啊！你唔使啊！大家住咗佢，阿佳準備。喂，成希啊，成希，你明唔明白個前鋒啊？如果你成日走咗落嚟，好似阿佳咁，如果阿佳走咗落嚟，咁佢呢球波點可能入波啊？你一定要企喺嗰度同個後衞準備衝入去啊嘛！你而家中場啊，記住你要上去先，而家人哋波啊嘛！喂，接下準備。搶佢啊！成希，喂，做咩喺度睇啊？中場好大搶喎！好嘢，阿 A 仔！阿佳啊！靚啊！攞到啊！出去！哎呀！好嘢啊，石仔啱啊，攝落去嗰位好靚啊，頭先。準備啊，但係你出少少啊，而家。你而家冇咁快入喎。喂，邊頭仔？一係咪有人喺嗰度啊？咁如果一樣俾你，人哋一放翻出嚟，係咪有？阿佳！你都可以試下攞㗎嗱。石仔。好啊，而家。繼續啊！唔緊要，繼續。我知你早啲講啊嘛。你要頂住呢個啊，石仔，你要頂住呢個黑色鞋呢個啊。埋啊！喂，三個都唔埋。三個都唔埋。
啊，邊條仔準備啊？唔使褪啊，佳，你哋唔使褪啊，後面搞掂啦，後衞，阿佳上分。